今晚跨年你唔出嚟，驚塞車路食飯排隊啊？我好閒啫，咁不如上號線上見啦。跨年老細仲唔發紅包嘅？發瘟啦！今年你賺得唔夠多咩？係咁要發翻1蚊雞出嚟搶下都好啊！禮拜六要上班啊！唉，咁年仔多嘢做冇計啦。老細開到聲啦，唔通你唔做咩？年30都仲要上班？係放得個8日都算啦，仲要補班。屌，有咩2024再講啦？又要寫年終總結，咁多1年寫過一次都算係咁啦。好過其他人係寫入報週報嘅。呢份體檢報告真係我嘅，我瘦成咁都有脂肪肝，點解我身高仲矮咗㗎？仆街啦！咁我都唔知我份量夠唔夠湯藥費啊！終於捱到年底，準備發年終獎啦！辛苦咗成年，就等緊呢個13薪。咩話？你俾老細炒咗？喂，你知你咁老，你2M咪賠成10幾萬？仆街啊！我都想俾人炒啊！幾時我先可以有2N啊？唔理啊！今晚炒翻你㗎，電影你都包埋啊！仆街！